大家好啊！咁就因為琴日咧就夜深了，所以咧我咧就冇講嘢啦，咁就冇講嘢嘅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再講翻一次啦。咁咧我咧今次就想搞一個嘅叫做 Squishy 嘅甜球啦，Squishy 甜球。咁咧就有好似9個嘅，係到 A9。如果要嘅話咧，你可以喺下邊 comments 嘅，或者 inbox 我嘅，或者 WhatsApp 我。我嘅 WhatsApp 咧就係等陣下邊講啦。咁好啦，講咗先啦，就有一個嘅呢個蘑菇鬆弛紅蘑菇。咁就佢又係 A1啦，咁就25蚊一個嘅，有粉紅色同埋橙色，有一個嘅呢個嘅雞尾包啦，咁好 squishy 好 soft，咁佢就係 A2啦，就35蚊一個，就有 original package 就係正版嚟㗎啦。跟住呢，就係有一個嘅守護甜心嘅一個嘅蛋啦，20蚊一個啦，可以自己揀色啦。藍紅綠黃啦，咁上面呢個就有粉紅啊，講咗呢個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嘅賓啦，細嘅，咁就有嗰啲麵包香味嘅，咁15蚊一個啦。咁佢就係隨機款啦，你冇得揀款，因為好難講到。咁呢個呢，就係15蚊一個噶啦，白色同埋橙色嘅有，即係有呢兩隻色啦。咁就15蚊一個嘅。咁呢個呢，就10蚊一個啦，隨機啦，款就隨機嘅 A6啦，呢個 A5啦，呢個 A4啦，A3、A2、A1、A7 呢就係25蚊一個嘅，咁就係有黃色同埋橙色，就係呢個嘅 sandwich。咁有一個呢個嘅蛋卷啦，15蚊一個啦，款呢都係隨機嘅。咁呢個就係 A8啦，上面呢個就係 A8。呢個就係一個我唔知叫咩，有 original packages 啦，就係正版嚟嘅。咁呢佢呢就25蚊一個啦，咁就有粉紅 A 款、粉紅 B 款，同埋橙 A 款、橙 B 款，呢個 A9。如果呢個呢，就係你要打埋你要咩款嘅，如果唔打嘅話，全部呢就當隨機款。咁好呢，我嘅 WhatsApp 呢。就係51266481嘅，咁全部唔好意思啊，全部寄錢啦。全部寄錢，包5蚊郵費。咁如果5蚊郵費係仲多5蚊郵費啊，即係多過5蚊郵費。包唔包啊？包5包唔包郵費？包郵費啦，包郵費啦。咁包郵費啦，咁多買多平啦，就有贈品啦。咁仲有嘅就係可能面交方面就係屯門碼頭至到健身站啦，跟住就其他嗰啲16嗰啲都係寄郵寄嘅啦，寄俾你，寄失完全不負責嘅。仲有啦，唔好棄單啦，因為我訂咗你再棄單嘅話，好大麻煩㗎啦。咁呢，如果棄單嘅話呢，將會公開個人資料啦，喺 YouTube 嗰度拍片公開個人資料呢啲。咁我依家事先單聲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就唔好棄單啦，做翻一個有責任同埋有責任嘅買家啦。咁我哋呢啲賣家呢，其實呢，如果俾你棄單嘅話，真係好慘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就盡量一定就唔好棄單啦。咁我都講多次啦，就會公開個人資料㗎。咁好啦，拜拜。